歡迎收聽《吹水奇緣》，我係阿 Jo， 我係 Wendy， 有啲走 key 嘅 Wendy。OK， 今日我要講一單印度嘅 case。喺印度嘅 Kerala 邦有一個村莊，咁呢個村入面咧有一間大宅，就住咗一家人，我哋叫佢 Thomas 一家啦，佢姓 Thomas 噶。咁呢家人咧包括咗男主人阿 Tom 啦，女主人 Anama， 仲有3個仔女，分別係大哥阿 Roy、二哥 Rojo 同埋細妹 Lanzy 嘅，咁就一家5口咁樣啦。咁其實呢個 Thomas 一家咧，就算係當地嘅望族嚟嘅，咁佢哋係好重視教育同埋知識啦，大家都係一啲有識之士嚟嘅。咁啊，媽媽 Anama 咧，佢係曾經係老師啦，而爸爸阿 Tom 咧，佢喺教育局嗰度做過嘢嘅，所以佢哋兩個咧都算係有啲名望嘅人啦，亦都受人尊敬嘅。咁喺大仔阿 Roy 讀預科嘅時候咧，佢就開始拍拖。咁佢個對象咧叫做 Jolie 啦。呢個 Jolie 咧其實係阿媽媽 Anama 個細佬，即係阿 Roy 嘅舅父嘅老婆嘅阿哥嘅女嚟嘅。真，我要 download 三姑六婆 Pro 個 app。我知道係有啲複雜。總之係舅父，阿 Roy 嘅舅父。阿 Roy 係嘅舅母，阿 Roy 係大仔係嘅舅母，係阿 Roy 嘅舅母嘅阿哥嘅女。哦，即係疏堂嘅表妹，類似啦。總之應該冇血緣關係，但係啲係啦遠親嗰啲啦。而阿 Jolie 佢哋一家咧就係住喺一個叫做 Katapana 嘅地區嗰度，咁呢個地區咧係屬於一啲山上嘅地區啦，咁係以農業為主嘅地方嚟嘅。即係雖然係話農業啦，你會以為係咪好落後咧？其實又唔係，佢哋都係啲有錢嘅地區，不過佢哋賺錢嘅方法係務農咁樣啦吓，即係唔落後嘅個地區，即係北海道嗰啲 friend 啊。北海道係咪有田㗎？北海道係務農為主嘅咩？唔係嗰啲滑雪旅遊業為主嘅咩？OK， 咁總之就係即係農村咁樣啦，有錢嘅農村啦吓。咁但係喺嗰個地區咧，個習俗都係大家都要做嘢嘅，即係好少會有人唔使做，咁大家都好勤力，可能因為都係農夫嗰啲 friend 都係要做嘢啦。而呢個地區咧，同阿 Roy 嘅屋企嗰個地區咧，係差320公里嘅，即係你揸車要大概七個半鐘嘅車程嘅，即係都幾遠地咁樣啦吓。係啦，咁以當時嚟講咧，當時係幾多年啊？1999年，差唔多2000年左右啦吓。咁嗰陣時冇電話、電腦嗰啲，應該未係好發達啦。咁而且喺印度嗰個地區，咁大家點樣聯絡咧，都係靠寫信去傳情嘅。咁所以佢哋兩個基本上係以書信聯絡去維繫感情嗰啲啦。神交嘅。咁但係其實咧，以印度嚟講咧，好似好習慣係唔使拍拖，直接可能阿爸阿媽安排婚姻添嘅。係啊，佢哋可以用書信嚟聯絡感情，我覺得已經係比較新穎噶啦。咁但係其實阿爸爸阿 Tom 咧，佢係反對呢一段關係嘅，因為可能覺得個女嘅始終都算係親戚。咁但係阿媽媽 Anama 咧，佢覺得 OK 嘅，因為咧佢聽聞阿 Jolie 係有一個雙學碩士嘅學位，即係都係有識之士啦。咁可能阿媽覺得幾好咁樣，咁佢覺得佢嫁到嚟咧，佢依然都可以喺呢度繼續進修或者工作，所以覺得冇問題啊，係支持佢哋結婚嘅。咁你知佢哋拍拖唔係拍好耐啦，咁好快就結婚啦。1997年，阿 Roy 同埋阿 Jolie 就結咗婚啦。Jolie 就正式住入去阿 Thomas 一家嘅個大宅入面。咁阿 Jolie 咧同阿鄰居嘅關係都幾好嘅，好快咧都融入咗呢個新嘅生活圈子啦。日頭阿 Roy 出去翻工，Jolie 咧就喺屋企煮下飯啊，咁得閒就同下佢個姑仔阿 Lanzy 咧出去行街食飯咁樣，就唔進修啦。係啦。而阿 Jolie 咧，佢係特別中意買嘢嘅，佢好中意去啲珠寶店就試下啲珠寶金器嗰啲，咁啊最開心就係咁啦。但係冇耐咧，阿奶奶咧 Anama 咧就同阿新抱 Jolie 講話，
其實你咁高學歷咧，就唔好成日留喺屋企，不如出去搵份工啦。咁你多份收入啊，咁啊對家庭都有好處啦。咁同埋你有份工，你個人就可以 settle down 啦，咁樣啦。因為本身阿奶奶就係覺得你咁高學歷嚟到要搵工噶嘛。OK。咁其實以印度嚟講咧，好多人即係傳統嘅女性都係結咗婚之後就唔做嘢噶嘛，就係持家噶嘛。咁所以呢個奶奶嘅諗法係幾新潮嘅，好開明。係啦。咁但係阿 Jolie 咧，似乎唔係嗰啲想出嚟工作嘅人，即係佢讀咁多書，係愛嚟即係整好自己嘅 CV， 搵個金龜婿，咁就唔使做啦。係啦，佢似乎係啲咁嘅人啦。好啊。咁去到1999年，即係2年之後咧 ，Jolie 就有咗第一個 BB 啦。亦都因為咁咧，阿奶奶就暫時算啦，唔逼你翻工啦咁樣，因為佢陀咗 B 啦嘛。咁好快就生咗 Jolie 第一個 BB， 係仔仔嚟嘅，叫做 Remo 咁啦。阿 Remo 出咗世之後咧，阿奶奶就繼續說服阿 Jolie， 你翻工啦，不如我咧可以幫你湊阿 Remo 嘅。我想問佢個經濟狀況。你唔係話都 OK 嘅咩？但係點解個奶奶好似好想佢去多一份收入咁咧？佢哋嘅經濟狀況係 OK 嘅，應該。但係奶奶始終佢係一個可能有知識嘅人，佢亦都好中意佢啲仔女全部，佢好中意佢哋全部讀好多書啊咁樣。亦都覺得你讀咗咁多書，要上進，你唔出嚟用，係啦，你就好嘥咯，係咪先？咁你明明係有回報嘅問題。係咯，總之覺得你屋企我搞得掂啦，你咁高學歷，點解你唔去搵工咧？咁啊。咁但係好明顯 Jolie 就唔想啦，因此佢哋兩婆媳咧，周不時都會有啲嘈交咁噶。如是者咧 ，Jolie 都係冇搵工冇翻工嘅。去到2002年嘅一個上晝，OK，咁 Thomas 一家就準備食早餐啦。咁啊奶奶 Anama 咧，佢喺廚房嗰度拎咗一杯水，然後就翻咗上房。佢個女即係阿姑仔啦，阿 Nancy 咧，冇幾耐就上咗房嗰度睇下阿媽咁樣啦。佢就發現咧，阿媽佢眼有淚光，個樣好辛苦咁樣。Anama 咧就話：我諗我就快死啦，你快啲叫大家上嚟啦。咁啊，點解啊？突然間食完早餐就死噶嘛？佢覺得好辛苦，覺得自己好似就嚟死咁啊。於是咧，大家就衝咗上去 Anama 間房，就見到佢瞓喺床上面咧，覺得呼吸好困難咁樣，同埋塊面咧谷到紅晒。大家就馬上送佢去醫院啦。但係咧就救唔翻啦。因為其實 Anama 佢嗰陣時57歲嘅，而佢家族咧亦都有呢個中風嘅病例，同埋佢本身身體都係有一啲毛病啊，有啲問題都唔係好健康咁樣嘅。咁所以屋企人都冇乜特別覺得咁奇怪，咁都冇話去查死因咁樣啦。咁覺得係老人家可能中風就死咗啦。50幾歲就覺得中風死係正常啊？唔知。OK， 好啊。唔係，我覺得有啲早嘅，但係。咁你幾多歲都可以中風嘅，衰啲講句，即係如果你身體真係唔係咁好嘅話，但我覺得有啲太後生咯，係咪啊？即係佢又冇乜先兆，係食完飯就拜拜咗。但係好似話佢身體係都係本身都比較虛弱嗰啲嚟嘅。阿奶奶 Anama 死咗之後咧，佢個女啊，即係 Nancy 咧，就開始發覺阿 Jolie 開始有啲唔同咯。但係呢個唔同只係對自己唔同嘅啫。例如點樣唔同咧？例如佢會管住自己啦，就唔俾自己拎屋企啲嘢出去俾人咁啦。即係我唔知佢拎咩啦，但係可能假設屋企有個風扇，咁佢個 friend 話屋企冇風扇，我拎我屋企風扇俾你啦咁啦。假設係咁，然後阿 Jolie 就唔中意啦，就話你唔好拎嘢俾人啦，你拎嘢俾人之前咧，你要問一問我嘅咁樣，即係變咗管家婆啦。係啦，好似有啲女主人嘅風範啦。但係呢樣嘢只係對阿 Nancy 嘅啫，即係佢對住老公啊、老爺啊嗰啲都好似。繼續體貼嘅，係啦，好善良咁樣，冇乜嘢咁樣。咁而冇幾耐咧，阿 Jolie 亦都竟然搵咗份工，佢竟然喺阿奶奶死咗之後先搵工。咁咧，佢喺附近嘅國立理工學院嗰度就搵到一份客席講師嘅工作。係勁嘢嚟噶嘛？尤其是佢本身可能農村出身，佢竟然去咗啲大學院嗰度就做呢啲。講師光宗耀祖啊，係啦，覺得佢好掂啦，佢就正式咧就獲得呢個家族嘅認可，同埋附近啊左鄰右里啊嗰啲尊敬同埋愛戴，好似之前啊阿奶奶 Anama 咁樣，即係備受大家嘅尊敬咁樣，個地位咧就進一步提升啦。去到2003年左右咧，阿 Jolie 就懷咗第二胎，生咗第二個仔仔 Reynold。咁根據阿大仔
Remo 所講咧，佢阿媽 Jolie 咧其實冇將嗰兩個小朋友放喺第一位嘅，即係仔仔係覺得個阿媽有時又話要做嘢啊，要改卷啊，咁就走咗去做自己嘢嘅。總之個阿媽似乎並唔係事業心係強嘅，係啦。總之唔係好賢妻良母嗰隻，我估即係總之唔係好顧小朋友嗰啲啊，因為小朋友並唔係感覺到佢有好多愛咁樣。去到2005年，阿 Ramsey 咧就結咗婚，就搬咗出去同佢老公住啦。喺2007年同埋8年嘅時候咧，阿 Ramsey 都有請佢爸爸阿 Tom 過嚟自己屋企嗰度住一排嘅。咁當時咧，佢就發現阿爸爸嘅身體咧都開始差啦，都瘦咗唔少咁樣。而因為阿爸爸其實喺佢老婆即係 Anama 死咗之後咧，佢可能都有啲情緒低落啊，有少少 depression 咁樣啦。咁所以阿 Ramsey 都有啲擔心阿爸爸咁，好似唔係好個狀態唔係好好咁樣。而事實上咧，阿爸爸阿 Tom 咧同佢新抱 Jolie 之間好似又有少少牙齒印噃。咁事緣就係阿 Tom 老爺發現阿新抱 Jolie 同一個遠房親戚叫做 Matthew， 就同呢個 Matthew 咧好似有啲過從甚密。呢個 Matthew 咧，我叫佢朋友 Matthew 啦，因為之後有另一個 Matthew 係舅父 Matthew 嚟嘅。OK，呢個朋友 Matthew 其實係即係死咗嗰個奶奶 Anama 嘅大哥嘅仔嚟嘅。即係喺親戚圖嗰啲，總之即係呢個唔係舅父，呢個係朋友，係呢個朋友係啦，朋友 Matthew。咁呢個朋友 Matthew 咧，佢係喺珠寶店嗰度做 sales 嘅。咁啊 Jolie 同呢個朋友 Matthew 就係好朋友啦。有時咧，阿 Jolie 會好似去阿朋友 Matthew 嘅屋企噶噃。咁啊，老爺阿 Tom 就會問阿 Jolie：你做乜嘢要去嗰個 Matthew 嘅屋企啫？嗰啲咁嘅嘢啦。咁啊 Jolie 都係 hea 阿老爺啊，咁樣即係冇正面去回應佢，亦都冇改變佢嘅行為咁樣啦。而老爺阿 Tom 同時亦都發現咧。Jolie 成日喺屋企咧，即係匿埋喺一邊，又或者出去個花園嗰度啊，細細聲喺度傾電話咁樣，就覺得唔係咁啱咯。佢咁樣，老爺咧係唔係好中意阿 Jolie 啦？曾經係有同阿女阿 Ramsey 呻過，覺得阿新抱 Jolie 佢有啲言行不一嘅。去到2008年有一晚，老爺阿 Tom 飲咗一杯咖啡之後，就食咗一粒 mushroom 膠囊。應該係啲我 check 過，應該係啲好似 supplement 嘅嘢嚟嘅，即係嗰啲蘑菇精華嗰啲膠囊咁啊吓。我有個無厘頭想吐槽嘅位，做乜夜晚飲咖啡？唔知喎，繼續啊。咁啊係啦，飲咖啡食膠囊之後佢就覺得唔舒服，就喺個洗面台附近就暈低咗。咁 Jolie 就打電話俾人求救，再由嗰個人咧。唔知咩人，可能鄰居嗰啲 friend 啦，再由嗰個人咧車阿老爺 Tom 去醫院嗰度，但係咧喺中途咧，老爺已經斷咗氣啦，就死咗啦。阿囡囡 Ramsey 咧曾經問過阿 Jolie， 點解你搞咁耐唔快啲送我爸爸阿 Tom 去醫院啊？咁啊Jolie 佢有解釋話，因為當時佢搵唔到個車匙，所以就耽誤咗一啲時間，搞到老爺好似失救咁樣。去到個醫院嗰度咧。即係始終雖然斷咗氣，但係都有送佢去醫院啦。咁醫生再證實佢真係救唔翻嗰啲啦。咁去到醫院嘅時候咧 ，Jolie 就同醫生講話，老爺阿 Tom 咧係心臟病發，所以咧亦都唔需要特別驗屍啦。咁樣咁啊，直接將個遺體就拎咗翻去，就安排葬禮咁樣啦。咁喺老爺嘅葬禮上面咧，阿老爺嘅兒仔阿 Roger 咧見到 Jolie 同阿朋友 Matthew 喺葬禮嘅時候匿埋一邊，細細聲喺度傾偈。於是佢就問阿 Roy 啦，喂，點解佢哋咁樣喺度傾偈嘅咁？咁阿 Roy 當時咧就只係答佢話，佢哋兩個好似係有啲金錢上嘅合作關係，咁應該係傾緊嗰啲嘢嘅啫咁啊。喺一個大學講師有咩金錢上嘅關係？可能佢買金飾咁樣，佢同你做分期嗰啲啊，佢中意 shopping 啊嘛。OK。與此同時咧，其實當時阿 Roy 咧，佢喺生意上咧係有一啲嘅問題發生，佢係有啲財政嘅困難嘅，即係好似有少少生意失敗嗰啲 feel 啦吓。咁而阿 Jolie 咧曾經係打過俾阿 Roger， 即係佢個叔仔啦，佢同阿 Roger 提過咧，佢想同阿 Roy 離婚嘅，因為佢覺得阿 Roy 冇盡到爸爸同埋老公嘅責任，諸如此類。而啲細路咧，即係兩個仔仔咧，其實都 feel 到佢哋爸爸媽媽之間咧係有一啲嘅問題，
已經唔係好恩愛，感情唔好，係啦。咁同時個阿媽亦都唔係好理嗰兩個仔仔啦，即係仔仔 feel 到啦。咁其實個家庭亦都麻麻地啦，講真。去到2011年9月30號，阿 Roy 放工啦，大約夜晚8點幾翻到屋企。當其時咧，兩個仔仔比平時早咗瞓啦。咁阿 Roy 咧就上去房度睇兩個仔仔啦，發現佢哋真係瞓咗啦。之後就落翻樓嗰度食飯。Jolie 咧就煮咗一啲咖喱同埋飯俾阿 Roy 嘅。阿 Roy 食完之後就覺得唔係好舒服，佢就入咗廁所。而 Jolie 咧見阿 Roy 入咗廁所好耐咯，於是就拍門啦，但係冇人應佢。阿 Jolie 咧於是就打俾一個鄰居去求救。咁當其時咧，鄰居就過咗嚟啦，而同時阿舅父 Matthew 係啦，舅父 Matthew 出現啦，舅父 Matthew 都有一齊過去嘅。咁佢哋一齊係破門入去，就發現阿 Roy 已經昏迷，就即刻送佢去醫院。但係中途咧又係已經斷咗氣，就死咗啦。當其時舅父 Matthew 咧就覺得阿 Roy 嘅死因咧好奇怪啦，就要求要驗屍。Jolie 就反對啦，佢就話人都死咗啦，仲驗咩啊咁樣。但係舅父就好堅持話要驗啦。咁最終咧就有驗到屍嘅報告，話阿 Roy 嘅死因係食咗生挨。Jolie 就話啦，其實阿 Roy 咧佢之前爭人錢，爭咗10萬蚊盧比，所以佢就自殺。10萬蚊盧比真係幾多？港幣8187蚊，咁少係啊！我就記得嗰個幣值好似好大咁，但係其實係好少錢噶。我冇寫錯資料咧。OK， 咁少，我冇啫。咦，我唔知我冇寫錯吓。但係我呢啲資料咧，大部分都係由 Netflix 嘅 documentary 嗰度揾翻嚟嘅。唔係，但係因為佢哋農村嗰啲，其實佢哋揾好少一個月噶咋，有可能。哦，所以可能8000幾蚊已經係好多。OK， 好啊。咁就話佢爭欠債啦，所以就自殺嘅。咁其實當時咧，阿 Roy 嘅細佬妹即係阿 Roger 同阿 Lindsay 咧，佢係覺得搞錯啊，哥你咁樣爭人錢，咁我哋點還啊？然後你又咁樣一死了之。其實佢哋兩兄妹係有嬲過哥哥阿 Roy 嘅。但係好奇怪嘅就係之後從來冇人嚟追過佢哋數啦。亦都冇人同佢哋提過話阿 Roy 問過佢哋借錢啦。所以其實係呢個欠債呢件事係冇咗啦咁樣啦。而身為阿 Roy 嘅老婆嘅 Jolie 都話唔再去調查阿 Roy 嘅死因啦。咁阿 Roger 同阿 Lindsay 就覺得，咁老婆都咁啦，咁我哋做細佬妹嘅，咁又係咯，咁啊算啦咁樣。咁啊，如是者咧，呢個 Thomas 嘅大宅咧就得翻3個人住啦，就係阿 Jolie 同埋2個仔仔。1年之後，阿 Roger 同埋阿 Lindsay 兄妹咧就發現 Jolie 咧竟然搞緊一啲手續，係想將呢間大宅同埋老爺阿 Tom 名下嘅財產過晒落去自己嘅名度。咁佢哋就咩事啊？咁樣啦，突然之間點解會咁樣咧？佢哋查下點解佢會咁做咧，就發現阿 Jolie 原來佢係做咗一份假嘅遺囑，就企圖將老爺嗰啲財產過晒喺自己嗰度。咁但係其實呢兩兄妹佢手上咧係有另一份遺囑嘅，係啦。但係嗰個真嘅遺囑咧係喺佢哋爸爸死咗之後，佢哋喺爸爸間房度揾到，但係嗰份遺囑似乎只係一份草稿，係未有簽名、未作實嘅。咁樣啦，但係似乎已經係最 update 嘅 draft 啦。咁佢哋手上攞到呢一份最 update 嘅 draft，同阿 Jolie 造假嗰份去對比，發現當然個內容係差好遠啦。而阿 Jolie 嗰份竟然係有簽名嘅咁樣。之後就成功撤銷咗佢嗰啲轉名手續嗰啲啦。咁總之係成功，係啦，係阻止咗阿 Jolie 嘅惡行嘅。咁佢哋兩兄妹亦都諗住，大家一家人為咗小朋友嘅份上，即係2個細路都仲細。咁阿爸啱啱死咗，如果我而家告阿媽，咁呢2個小朋友咪好慘咯咁樣。咁所以佢哋兩兄妹係並冇告到阿大嫂 Jolie 嘅。但係本身冇過戶呢件事之前，佢哋有冇諗住俾佢哋3母子繼續喺嗰度住嘅咧？其實咧，我見啲資料就話，兩兄妹手上未有一份好似疑似遺囑草稿嘅。嗰份遺囑草稿佢嘅內容好得意，佢話阿 Tom 係將佢嘅財產留俾Jolie 同埋阿 Lindsay， 係留俾個女同埋留俾個新抱咯，唔係留俾啲仔嘅。點解？唔知，勁神奇。咁所以我諗，因為係咁樣，始終都有 Jolie 嘅名，所以佢哋就係算啦咁啊，覺得間屋係可以俾佢咯。始終係大房嘅人啊嘛，咁就俾佢哋啦。咁係啦，如是者就算啦，冇一件事咁啦。但係咧，舅父 Matthew 咧係一直都覺得阿 Roy 嘅死因有可疑啦。
亦都唔係好信得過阿 Jolie 啦，加上佢咁樣竟然好似想爭產咁樣喎，咁佢將一切事情看在眼裏咧，佢係覺得 Jolie 呢個人好有問題，同時佢亦都知道 Jolie 同朋友 Matthew 咧係有一腿嘅，於是咧佢係有去同阿 Jolie 告誡過佢，即係叫佢你唔應該咁做啊，你做埋啲咁嘅嘢係唔好噶咁樣啦，即係有訓話嗰啲啦吓。但係佢係好確定佢哋兩個有一腿，定係只係懷疑佢哋有一腿咧？咁我又唔知佢好懷疑定係確定，因為基本上又冇實質，即係啲資料冇講到實質證據，佢哋真係有一腿。係咯，咁但係一定係過從甚密嗰啲咯。OK。去到2014年嘅某一晚，阿 Randy 咧佢收到通知，就話阿舅父 Matthew 過咗身，咁 Randy 就好驚訝啦，話吓佢點解無啦啦死咗嘅？好似2個鐘之前先同佢傾完電話，佢做乜咁樣？咁係死得好突然咁啦。而阿舅父 Matthew 嘅死法咧，係同之前嗰幾位死嘅人都好似嘅，又係突然可能透唔到氣嗰啲咪死咗啦吓。咁但係咧係冇驗到屍嘅，亦都冇 follow up 嘅，咁就完咗啦。咁總之又有個親戚死咗，咁就算啦。咁都 make sense 嘅，即係你又唔係住埋一齊，點會無啦啦諗係咪佢哋屋企個新抱係阿 Jolie 嚟整佢啊？咁樣係咯，好慘。嚟到呢度咧，已經有4個人死咗啦。咁你可以話係自然死亡啦，因為有啲老人家啦吓。咁然後有個係好似話自殺咁樣啦，即係阿 Roy 咁。Jolie 咧就一直係做緊一個寡婦啦。但係其實大家都知道 Jolie 咧，佢真心係想做一個嘆世界嘅少奶奶噶嘛。咁為咗實現呢個心願咧，佢就睇中咗阿 Roy 嘅堂哥叫做 Shaju。我以為佢會揀阿朋友 Matthew 添。朋友 Matthew 俾唔到佢想要嘅少奶生活佢。OK。咁點解阿 Roy 嘅堂哥 Shaju 有機咧？首先阿 Shaju 咧，佢係幾有錢嘅，佢嘅職業係一個老師，但係佢已經結咗婚啦，好明顯。佢有一個老婆叫做 Silly， 咁同埋有2個小朋友，好細個嘅啫，大仔應該5、6歲左右，叫做阿 Belle， 細女係2歲，叫做 Alvin。阿 Jolie 咧就眼見佢老婆阿 Silly 咧唔使翻工，好似冇乜嘢要做咁樣，就係一個少奶奶嘅生活啦。佢係非常之羨慕噶。等陣，唔係好多印度太太都唔使做嘅咩？係好多都唔使做，但係問題係個老公窮定係個老公有錢，咁係2種唔使做噶嘛。即係到底係唔使做，但係要做家務，係唔使做，真係唔使做，真係唔使做。小朋友可能又有工人湊嗰啲。2014年嘅5月1號，阿 Shaju 咧喺屋企就舉行一個聖餐禮啦，即係嗰啲佢哋有啲基督教嘅一啲儀式咁樣啦。咁啊請咗好多嘅親朋戚友出席，咁當中咧係包括咗阿 Jolie 同埋 Jolie 個2個仔仔嘅，因為大家都係親戚啊嘛。咁喺席間咧，2歲嘅 Alvin 咧就食緊嘢啦，咁係佢姨姨咧餵緊佢食嘢嘅。咁佢食完一啖嘢之後，突然之間抽搐，然後個身體向後跌，眼珠向上翻，咁大家就好緊張啦，就走過嚟睇下 Alvin 咩事啦。咁發現佢好似有啲問題，就送佢去醫院，但係咧已經救唔翻啦。大家都覺得Alvin 可能係佢食嘢嘅時候近親窒息死嘅。咁又係冇特別去理會佢點解死啊，冇追究嗰啲乜嘢啦。阿 BB 女 Alvin 死咗之後咧，慢慢阿 Silly 咧佢係患咗抑鬱症噶。咁喺呢個時候咧，阿 Jolie 咧就主動示好，就去關心阿 Silly 啦。咁2個人咧就成為咗好朋友啦。咁阿 Silly 有提過話，其實自己想生多個女女嘅，咁可能彌補咗過咗身嘅 Alvin 啦。咁阿 Jolie 就同佢講話，我老爺咧之前咧係食嗰啲 mushroom 膠囊嘅，然後死咗咯。膠囊就死咗，咁佢又冇講啦。但係呢啲 mushroom 膠囊咧係有補身啦，同埋咧可以即係對抗呢個抑鬱嘅咁樣。咁我下次咧就拎啲俾你試下，你食下啦咁樣。咁當然阿 Silly 就不疑有詐啦吓。去到2016年，阿 Silly 咧就同阿 Jolie 同埋阿老公一齊喺一間牙醫診所，唔知邊個睇牙啦。咁總之呢3個人咧就喺一間牙醫診所入面啦。咁當其時唔知老公去咗邊啦吓，但係就話嗰2個女人，即係阿 Silly 同埋阿 Jolie 咧，就係坐咗喺走廊嘅嗰啲等候區嗰度等緊嘅。咁 Jolie 就喺呢個時候就拎咗一粒嗰啲 mushroom 膠囊，就俾阿 Silly 食。Silly 食完之後咧就倒地身亡啦。當其時咧，醫生咧係覺得要同阿 Silly 驗屍嘅，但係佢老公阿 Shaju 咧就拒絕喎。
佢話我哋屋企人咧，我哋家族歷史從來冇人係要驗屍嘅，所以佢係拒絕咗驗屍。咁喺個葬禮上面咧，姑仔阿 Randy 咧，佢係有出席嘅。佢就見到 Jolie 咧，好落力咁喺度打點一切，為阿 Silly 個葬禮就東奔西走咁樣。阿 Randy 看在眼裏，覺得成件事好唔自然。佢覺得阿 Jolie 好似好積極，同時佢又暗砍流露咗一啲開心嘅感覺出嚟。佢有一刻喺度諗，即係呢件事會唔會係阿 Jolie 策劃嘅咧？咁樣1年之後，即係當阿 Silly 死咗1年之後咧，有一日 Jolie 就同阿大仔阿 Remo 講。佢話有人咧就提議我同阿 Sergio 結婚喎，你覺得點啊仔咁樣？個仔心諗，咁如果你哋兩個真係想結，咁咪結咯。即係其實你都係通知我啫，係咯咁樣啦。咁唔通我可以 say no 咩？咁啊仔仔可能都想阿媽好嘅，咁咪結咯咁。結果佢哋真係結咗婚啦。佢哋一結婚，姑姐阿 Randy 又即刻覺得吓，佢哋真係結咗婚喎。即係會唔會真係阿 Jolie 嘅計劃？因為佢想得到阿 Sergio， 所以就懟冧咗 Silly 咧咁樣。咁再一次令到佢起疑心啦。Landy 咧最終就決定要睇翻佢阿哥阿 Roy 嘅驗屍報告啦。可能之前佢冇詳細咁樣睇啦，始終覺得佢就係自殺啫。咁佢睇到個報告咧，見到話死亡時間係夜晚11:20，而佢當時嘅胃入面咧係仲有一啲未消化嘅咖喱同飯嘅。見到呢啲資料，佢就記起之前佢阿哥阿 Roy 過咗身之後咧，佢係曾經同阿嫂 Jolie 傾過偈。佢有問過阿 Roy 死之前最後一餐係食啲咩？阿 Jolie 答話：我係阿 Roy 佢最中意食嘅咖喱咁樣。然後阿 Randy 又問佢幾點食噶？咁阿 Jolie 就話下晝2點至3點啦。然後佢就冇再食夜晚飯啦咁啊。咁阿 Randy 就覺得咦 Jolie 講大話喎？你話我阿哥佢冇食到晚餐，但係其實佢驗屍嘅時候，佢個胃入面仲有咖喱飯，咁佢馬上就聯繫到所有嘅事都係 Jolie 搞出嚟嘅。但係我又覺得有可能係佢夜晚自己肚餓翻叮咗飯，冇話俾老婆知啫。點解你會覺得個老婆一定知道個老公食咩咧？因為嗰陣時阿老婆 Jolie 佢 suppose 佢話佢喺廚房可能都準備緊啲嘢食，跟住咧就發現阿 Roy 咧就入咗廁所好耐啊嘛。咁佢冇理由，即係阿 Jolie 佢喺廚房啦，佢冇理由唔知道個老公有冇食嘢嘅，又或者老公喺外面食完先翻嚟咯。咁我鬼知咩？係咪？唔係，因為 Jolie 佢講話，好似係 Jolie 佢有講話阿 Roy 佢係下晝2點幾已經翻咗嚟啦，然後佢係2點幾食嘅啲咖喱咁樣，咁但係結果原來係夜晚食嘅咁樣咯。於是咧 Randy 咧佢就馬上揾刑警去調查啦。咁刑警咧，首先向 Jolie 嘅工作地點，即係國立理工學院去查詢一下佢嘅人啦。咁得出嘅結果咧，係嗰間學校冇一個員工叫做 Jolie 嘅。哦，咁多年都講大話。係啊，但係大家明明係有見過佢有張工作證嘅，即係寫住有佢個樣，寫住佢個名咁樣。咁睇嚟又係偽造噶啦。同時咧，再查一查，發現原來佢自稱嘅學歷咧都係假噶噃。佢聲稱佢自己有呢個雙學士、碩士同埋好多專業資格，佢係有啲 cert 喺度噶。但係嗰啲 cert 咧，原來全部都係偽造嘅。咁佢點樣偽造法咧？因為阿老爺阿 Tom 咧曾經係教育局工作啦，佢退咗休之後開咗一個教育顧問公司。咁透過呢個公司咧，其實佢係可以攞到好多 candidate 嘅嗰啲證書嘅副本。佢就攞咗嗰啲副本嚟自己改，冇錯啦，加咗自己嘅名上去。就話係自己嘅 cert，而其實Jolie 咧佢個學歷咧只係讀到預科嘅啫，所以佢一開始講咗好多個大話啦，亦都明白點解佢一路唔去搵工啦，因為佢根本冇咁高學歷。但係佢唔係喺識呢個阿 Roy 之前已經有個學歷嘅咩？嗰陣個阿爸已經退咗休噶啦，即係已經開咗嗰間公司噶啦。我唔清楚個 timeline， 但係咧 Jolie 嫁入去個家嘅時候咧，佢個家人冇理由即係要 check 佢學歷噶嘛。即係我同你講，我係唔知啊，城大畢業嘅，你唔會走去城大 check 下我咁啊嘛？係啊，我亦都唔會問，係咩？俾張 cert 嚟睇下嚟，唔會。OK 好。咁但係佢之後可能事後，我唔知係咪佢要 for 啲唔知咩用途，佢就攞咗啲 cert 嚟造假咁樣咯。但係佢嫁入去嘅時候咧，佢應該係唔需要出示呢一啲嘢嘅。咁啊，
OK，咁越查就越發覺阿 Jolly 係一個大話精啦。咁當 Jolly 咧得知到阿 Randy 同埋阿 Roger 咧去揾刑警去調查，同埋諗住起訴佢咧，Jolly 其實都有啲慌啦。佢就打俾佢嘅大仔，當時佢嘅大仔咧喺遠處讀緊大學嘅，就已經唔喺屋企住噶啦。咁佢同阿大仔 Remo 講話：哎呀，你嘅姑姐同埋阿二伯咧，話要查我告我喎。哎呀，我乜都冇做過噶，你打俾佢哋同佢講話，叫佢哋即係取消呢個即係調查嘅請求咁樣啦。咁阿仔仔咧當然係唔知咩事啦，亦都唔覺得哇咁誇張，溏心風暴殺人放火嗰啲唔會發生喺我屋企身上嘅咁樣。佢就真係打咗俾阿姑姐，就同佢講話：哎呀，點解要咁樣啊？唔好啦咁樣。但係咧，阿姑姐係好強硬。話我覺得即係一定要為啲死者攞翻個公道啊，咁樣，所以就堅持要繼續查落去。咁隨住呢個警方大肆調查之後咧，啲媒體咧都開始收到風啦，佢就大肆報道呢個家族6單命案都係好有可疑，而個疑犯咧係直指 Jolly 嘅。咁同時咧，警察亦都決定咧要起翻嗰6具嘅遺體去再次驗過，睇下會唔會驗到有山埃嘅成分或者其他嘅證據咁樣啦。亦都因為咁咧，其實姑姐 Randy 同埋阿二伯 Roger 咧係受好多其他親戚嘅責備嘅，佢哋都唔相信阿 Jolly 會做啲咁嘅嘢啦，覺得佢哋兩個冇事攞事嚟搞啊，搞到而家又要刮翻起你阿爸阿媽嗰啲遺骸啊，有冇搞錯啊？你真係不孝咁樣。咁佢哋係受好多嘅壓力啦，都。而另一邊咧，因為全國都開始報道屋企發生嘅事啦 ，Remo 咧即係阿 Jolly 嘅大仔咧，佢本身讀緊大學嘅，佢都搭飛機趕翻屋企，就要問下 Jolly 發生咩事啦。咁佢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就見到阿 Jolly 佢嘅面容非常憔悴，同埋佢表現到好驚咁樣啦。咁佢就問阿媽：喂，發生咩事？一定係有啲事發生嘅咁樣。咁佢叫阿媽要一五一十咁樣將所有事都話俾佢知。過咗冇幾耐咧，姑姐 Randy 咧就收到阿侄仔 Remo 嘅電話。阿 Remo 咧佢話嗰6個人咧全部都係佢殺嘅。阿姑姐問下你點知噶？阿 Remo 就話係佢同我講嘅。姑姐你快啲搵啲警察去拉佢啦咁樣。之後姑姐佢就千叮萬囑叫阿侄仔你千祈唔好食任何嘢，唔好飲我間屋嘅水，要千萬小心啦，因為好擔心 Jolly 會唔會連自己嘅親生骨肉都要下毒手咁樣啦。咁與此同時佢都報警咁啦。咁第二日咧，警察就去咗個大宅嗰度，就將阿 Jolly 拘捕。同時呢個大宅咧亦都圍滿咗記者啦，新聞係大肆報道啦，終於都拉咗 Jolly 啦。咁啊姑姐其實係好擔心佢嗰2個侄仔嘅，佢就即刻趕去個大宅度啦。但係個大宅已經俾好多個記者圍住咗啦。咁但係好彩，去到下晝嘅時候，啲天氣變到好差好惡劣，啲記者咧就散走咗。咁啊姑姐咧先至趁機將2個侄仔咧帶走，就帶咗去自己屋企嗰度。佢就覺得啊，我終於都完成咗我自己嘅使命啦。警察拘捕咗阿 Jolly 之後咧，佢另一個調查核心就係究竟 Jolly 有冇共犯咧，同埋佢點樣去攞到嗰啲山埃翻嚟咧？朋友 Matthew 因為山埃咧係有好嚴格嘅規管啦，唔係一般人可以攞到嘅。但係如果你係一啲打金嘅工人咧，你就係會需要用一啲山埃嚟去拋光啲金咁樣噶。咁所以有咩係同啲金有關咧？咪就係朋友 Matthew 咯。咁所以原來阿 Jolly 佢接近朋友 Matthew 咧，就係睇中咗呢個 connection 啦。但係佢哋唔係真係有一腿嘅，資料冇再講佢係咪真係有一腿，但係分分鐘都係有一腿咁啊。Matthew 先至會幫佢攞啲山埃嘅，係咪？OK。Matthew 係做 sales 嘅啫嘛，但係佢有識佢嘅同事，可能真係打金嘅。咁佢有個朋友叫做 Pragi 啦，佢就真係一啲打金嘅工人啦。咁佢就透過 Pragi 咧，就拎到呢啲山埃，再交俾阿 Jolly。但係佢自己聲稱咧，佢唔知呢啲山埃嘅用途嘅，話 Jolly 話係攞嚟殺啲流浪狗啊，同埋啲老鼠嘅咋咁樣。所以其實咧，而家基本上係可能有3個 suspect 啦，最大嘅嫌疑犯係阿 Jolly 啦，其次疑似幫兇就係朋友 Matthew 同埋打金工人阿 Pragi 啦，呢3個啦。之後咧，警察咧就帶翻阿 Jolly 翻去嘅大宅嗰度搜證，就話揾到一啲山埃嘅粉末。佢話係阿 Jolly 自己將呢啲粉末交出嘅。咁對於呢件事咧，Jolly 嘅辯方律師咧，佢話覺得係好荒謬。佢覺得點可能會喺呢個位嗰度再留低咗啲山埃粉末咧？佢覺得係啲警察
造假，嗯哼，要去屈阿 Jolie 嘅。同時咧，亦都有啲記者話，啲警察好似有時唔係好答到記者某啲問題啦，就會好似透明度唔係好高，同埋好似個調查好似有啲漏洞咁樣。嗯哼，令人有啲懷疑究竟係咪真係 Jolie 殺晒咁多個咧？咁樣。嗯哼，我哋講翻驗屍結果啦，好似話阿 Roy 同埋阿 Silly 嘅身上咧，的確係 check 到有山埃嘅。咁但係其他3個人，老爺阿 Tom、奶奶 Anama 同埋2歲嘅小女孩阿 Elfin 咧，就揾唔到有任何山埃嘅痕跡。咁當然我覺得老爺同奶奶嗰個可能太耐啦，已經10年以上，可能冇晒啦。但係小女孩嗰個都揾唔到喎，咁我唔知啦吓。但係根據阿姑姐所講咧，姑姐阿 Randy 咧，佢係有入過去個監獄嗰度同阿 Jolie 去傾過偈嘅。佢入去嘅原因咧，係因為阿 Jolie 佢俾人捉咗之後，佢都好似冇悔意，仲成日打俾佢個仔阿 Remo 講埋晒啲咩話，我實會翻出嚟嘅，你有證據嘅話，你拎證據出嚟啊咁樣。咁係令到阿 Remo 覺得好嬲啦，覺得個阿媽好似冇悔意，仲講埋晒啲咁嘅嘢咁。咁阿姑姐 Randy 入去咧，就係第一就係想阿 Jolie 你唔好再喺度搞我侄仔啦咁樣啦。同時佢都有問阿 Jolie 點解要做啲咁嘅嘢。咁當其時佢話 Jolie 話冇啊，咁自自然然就係做咗啦咁。吓Jolie 仲話阿聖經咧講過，神係會原諒所有嘅人，包括罪人，就算佢哋有罪，神都係會原諒佢哋。所以神係會原諒我嘅咁樣，所以就係好似冇乜悔意。咁個案件咧，到而家咧都係仲審緊，即係等緊啦。佢係拘留咗阿 Jolie 同埋阿朋友 Matthew 啦，而係排期要審嘅。因為其實 total 總共6單 case， 我當你每單 case 要審1年，你 total 可能都係要審6年嘅。所以暫時係仲未審出啲咩結果。佢係幾時俾人拉話？應該係2018-19左右咯。咁佢都爽咗好多年喎，其實佢爽咗好多年啦，但係成件事嘅即係佢犯案過程，佢係由2002年去到2016年都一直有犯案嘅。咁而佢而家嗰2個仔仔咧，就係俾阿姑姐收養咗咯。姑姐就將佢哋視為自己嘅兒子咁樣去好好咁樣對待咁。而兩個仔都終於覺得自己真係好似有個 family 啦咁樣。就係咁樣啦。你覺得係咪6個人都係阿 Jolie 懟冧嘅咧？我覺得你 check 唔到嗰啲又唔可以賴落佢度嘅，即係真係有山埃，即係佢有邊幾個有山埃？話佢老公啦，同埋佢個姊妹阿 Silly 係啦，其他嗰啲係冇噶嘛，即係阿 Silly 個女同埋老爺奶奶係冇驗到噶嘛。咁係，我覺得嗰啲又唔可以亂咁入佢數，只係咁啱個身邊死咗好多人，唔代表佢殺咗佢哋咯。咁啊，睇下遲啲會唔會有證據係證明到啦。咁當然你就咁，即係你就咁睇個過程，就好似覺得，咦，佢全部都有殺人嘅動機噃咁樣。當然亦都有人話過，佢冇必要殺個小妹妹嘅，即係因為你要搶人哋個老公啫嘛。咁你殺咗個老婆，咪可以同個老公一齊咯。但係唔想幫人湊女咯，可能。都係啦，呢個就係姑姐所講，因為個女好細個，佢係想做少奶奶噶嘛。係啊，咁唔想湊吓，唔知我。咁佢嗰個新老公阿 Shaju 有冇同佢離婚咧？嗱，資料又冇講。其實咧，有啲人咧係懷疑阿 Shaju 咧係咪有份策劃？係啦，應該唔會殺自己個女啊嘛，因為佢冇其他小朋友噶啦嘛。咁但係你都識講個女未必係，即係未必係中山埃噶嘛，可能真係一個唔覺意係真係近親噶嘛。OK，咁但係佢老婆嗰單咧，佢死完又即係個醫生話要驗屍，佢又唔驗，所以曾經都有人懷疑佢啦。同埋咧，初初呢啲傳媒未報道晒話阿 Jolie 好可能係嫌疑犯咁樣。當其時咧，阿 Shaju 咧，佢係幫 Jolie 講說話噶。佢會話，冇嘢嘅，係啲爭產嘅風波嚟嘅啫，咁樣。咁佢個老公都要幫下個老婆嘅，OK，可以咁深過度解讀佢，OK，都有可能嘅。咁但係我就唔知而家佢哋有冇離婚，應該冇，咁資料冇特別講話佢哋離咗婚，可能仲係不離不棄中吓，因為始終都未判刑嘅。講真，OK。覺得印度呢啲 culture 都比較難搞啲，我覺得佢哋唔驗屍又喺佢條 culture 嚟講，可能係可以接受嘅，都正常嘅。咁啊係，因為都係即係就覺得我條屍，我想要完整，係啦，有全屍咁樣，係啊，唔想死咗仲俾你搞。
我懷疑佢哋係有呢個 belief 咯，即係有啲宗教係會咁樣噶嘛，咁所以佢話唔厭，我又唔覺得好出奇咯。I see，都係嘅。我哋使唔使講下我哋個周年會做咩？好，咁啊，我哋就諗緊周年就會做咩咧？90%啊，如果 technical 上冇問題咧，我哋係諗住做一個直播講 case 俾大家聽嘅。咁而為咗加重呢一個冗員嘅投入度咧，同埋減少我哋嘅工作量。咁咧，我哋係諗住揀一單 case，然後係俾大家去寫稿嘅。係啦，雖然呢樣嘢咧，我唔係好知點樣 work。咁 Wendy 你可以諗下，唔係我諗咗兩個方案嘅，一個就係喺 Google Doc 嗰度俾大家亂咁改嗰份稿，另一個係喺個 thread 嗰度用 comment 去 reply， 咁去寫份稿。咁就我覺得 thread 嗰個好似容易啲執行，我驚冇人寫。唔係大家如果寫嗰啲稿得5分鐘嘅，咁我哋講5分鐘咪收皮咯個 live。哦，冇問題。喂，你唔係話之後講翻一個完整版嘅咩？我有啲想放棄呢個完整版。OK，因為好複雜。係啊，係啦，咁所以咧嗱，如無意外，我哋嘅計劃就係請大家去為一單 case 咧就去寫稿啦。你可以寫真實嘅稿又得，或者你哋天馬行空寫一啲按 QQ 嘅嘢，咁我哋都冇所謂嘅。即係唔係一個人寫晒，係即係咁多人一齊，好似接龍咁樣寫。係啦，冇錯。係啦，咁你可能得閒就你寫一句去接上一句咁樣，然後其他人又可以接下一句。當然你寫咗啲好古怪嘅嘢，我會唔講啦。我唔知件事會演變到點，其實唔知係咪。呢個就係個樂趣咯。係啦，OK，咁然後咧，我哋就會開 live 啦，由 Wendy 去將呢一個咁有趣嘅稿讀出嚟啦。本身係諗住 Wendy 就會講翻一個真正嘅 case 嘅正路嘅稿嘅，咁然後睇下佢有冇時間準備到。冇錯。咁個 live 咧就預定咧應該會喺 YouTube 嗰度做嘅，時間同埋日期方面咧，應該會係可能下個禮拜6或者日香港時間夜晚，大概9點幾10點嗰啲位置。我哋會再公布嘅一啲 details。由於我哋咧兩個實在太冇 planning，同埋咧都幾即興啦，所以咧好多嘢嘅 detail 都係未決定。係，同埋我哋都最近，因為成日都喺summer係比較忙嘅時候。係咯，你忙咯，我啱啱去完旅行翻嚟，所以你都忙咯，都忙係啊。In a different way，但係你都係忙咯。係嘅。OK，呢一個生活小奇緣係由好黑仔嘅淡提供嘅。佢話咧，話說有一日就同阿媽食完個夜晚飯，預備搭巴士翻屋企啦。咁一上車見到樓下好多人喎，咁就上樓上揾位坐低咗冇耐，睇下手機，突然間聞到陣臭味，咁就諗住望下係邊個太臭太污糟，所以有陣味啦。我想知係咩臭先，即係屁味啊，定係汗味啊？咁冇講，我唔知喎，總之臭啦。OK，點知一望過去，睇下先，一望過去我左斜前邊括弧，我坐巴士右邊近走廊位，我終於揾到啲臭味喺邊度嚟，原來係呢位阿婆喺度食緊炒烏冬。臭啊炒烏冬。P.S. 當時夜晚10點，仲開到個 speaker 好大聲咁睇 AI 片，所以個臭味係炒烏冬。嗯哼，咁即係點啊？個婆嘅味覺好有問題啊？定係乜嘢？啲烏冬變壞咗，阿婆繼續食？唔知喎。好啦，咁佢就係祝 Wendy 同阿蕉身體健康，生活愉快。完咗啦，完咗啦。使唔使講多個啊？好啊。第二個生活小奇緣係由日日都好眼瞓嘅廢青提供嘅。佢話有一日去咗紅磡嘅一間酒店食 lunch buffet， 食到中途就同我妹去咗廁所，廁所入邊得4格，所以要排隊。我等緊嗰陣，見到第3格有一個疑似男仔嘅頭喺個廁格上面條罅度彈咗出嚟。我唔明喎，好核突，咩意思啊？即係佢應該係佢係
據有解釋嘅，佢話應該係入邊嘅人跳高喺條罅度望出去，咁佢就以為係小朋友同媽媽一齊去廁所，咁就冇理啦。咁淨係同佢個妹講話有個小朋友跳高咁搞笑嘅。之後我去完嚟洗手同埋等我妹，咁喺塊鏡度見到頭一先第三格嗰個人仲喺度跳緊，我先發現佢原來唔係小朋友，係一個男人嚟。好恐怖啊！我覺得成件事，唔係你講話喺條罅嗰度已經咩啊？咁佢就擰轉頭望實個廁格，佢應該係企喺個廁所板上面望出嚟。我同佢四目交投，腦入邊淨係諗到廁所偷窺狂。我妹出咗嚟之後，我就同佢講咗呢件事，但係個廁所太細，嗰位仁兄都聽到我講乜嘢，佢就大嗌：唔係啊，我入錯咗廁格啊，唔好意思。希望佢最後都可以出到嚟，同埋我好似唔應該喺個廁所入邊講，即係佢係咁裝，係想睇下出面有冇人，然後趁冇人嘅時候走啊？係啊，我估係啊，所以佢望出面，唔係望左右兩格咯。OK，個 P.S. 其實我都差啲入錯廁格，好彩清潔姐姐提我，佢個男女廁標誌係有啲唔顯眼嘅。祝 Wendy and Jill 一切順利，身體健康，生活愉快。多謝 Thank you。但我成日覺得咧入錯都唔係未試過嘅，但係你一入到去，譬如我見到啲尿兜咁，你咪即刻知入錯咯。應該我試過一次入錯咗喺 IFC 嗰度個戲院，跟住我入到去係同3個男士有單純接觸。你一次過可以見到3個男士，我一接叫就走，嚇到佢哋，係嚇到我。OK，唔係，我覺得佢哋都會俾你嚇親，應該都會。無啦，有條女入咗嚟嚇死我。但我想話咧，美國嗰啲廁所咧舊少少，即係講緊舊少少，可能係個building 係10零20年前起就叫舊少少啦。即係佢哋所有嗰啲舊少少嘅廁所都會係有一條罅咯，即係你道門係唔會閂得埋嘅，左右兩邊係一條好大嘅 gap，你係可以好清晰咁望到入邊係啦做緊咩嘅咯，好冇 privacy 喎。我估可能係因為佢哋呢度啲犯罪率唔知係咪比較高，咁你需要如果有人喺入邊做啲好 suspicious 嘅嘢，你會有個方法去首先見到啦，第二你要有辦法開到道門咯。哦，OK，我估啫，我唔知係咪咁樣，但係成日都有條好大嘅罅，但係你去啲新啲嘅地方就唔會咯。咁我覺得就唔關你頭先講嗰樣事咯。咁點解新嘅就唔驚人哋喺裏面做啲 suspicious 嘅事？等我 search 下先。Why US toilets？ 哦，佢話係真係 emergency rescue access 咯。哦，係咩？OK， OK， 即係方便啲叫門，有條罅俾我喺度。整支批入去，係啊，同埋佢 OK 話容易啲，個生產成本同埋安裝成本會平啲。我覺得呢個先係主因，同埋會通風比較好。咩事啊？同埋最尾一個原因就真係以防入邊有啲犯法嘅行為發生咁。OK，咁你啲殘次嗰啲啊，你成格咁樣，咁你仲危險。哦，係啊。咁但係呢度好多餐廳咧，因為你知美國好大啦，啲餐廳可能係佢一間餐廳就係一個屋仔嘅建築咁樣噶嘛。咁佢嗰啲通常個洗手間就係一間房咯，所以就唔會有嗰個門有條罅個問題，因為一間房就係一格咯。哦，咁好多都係咁嘅，餐廳嗰啲尤其是得一格。係啊，好啦。跟住係我有冇預告？我冇預告啊，我未諗，自己嚟。OK，我哋下一次嘅預告就係應該可能會開 live 咯。係啦，Wendy，你應該要準備嗰個案件嘅稿，同埋個案件係咪定咗啦？我唔講個案件名住，等你可以。係啊，等我再諗下先，因為我突然間諗緊，如果我要講嘅話，嗰單 case 實在太多資料，我唔係好想揾，所以諗下先，等我再掙扎一下。OK， 我可以盡快出翻個 post，等大家有時間去寫稿。如果唔係咧，開天窗咁啊，
5分鐘個 live 咪5分鐘，冇嘢。好衰，唔該你講翻你嗰份稿啦，咁諗下點？OK，好啊，多謝大家一直支持我哋啦，多謝請我哋飲嘅咖啡，可以繼續 follow 啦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出去，我哋嘅 social handle 係 Water Brewing Mysteries，歡迎大家入 TG Group 傾偈，提供案件或者生活小奇懸，我哋下次再見，拜拜。